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。我係 Doctor Solomon 啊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呢個咪呢有少少壞咗，所以我依家呢係後期錄音。咁我哋今次呢就做一個呢係雞冠花嘅作品嚟嘅。咁你睇見呢，我哋有好多好靚嘅花啦。咁我哋亦都用咗一個青花瓷嘅盤。首先我哋將嗰啲花泥呢擺咗入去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睇一睇我哋嘅花材啦。我哋有呢個雞冠花，咁呢個雞冠花呢係桃紅色嘅。咁我哋呢就記得係要淺水去養佢，同埋呢唔好噴水嘅，因為噴水呢會唔靚，會發黑嘅。跟住我哋有呢啲煙花菊啦，呢個呢就係粉紫色嘅，咁一絲一絲咁樣樣。咁記得呢，你拉開個網嗰陣時就要小心啲啦。咁呢個我哋今次呢就會用大概呢5支到嘅份量啦。咁記得啦，將啲葉呢全部搣晒佢先至得嘅。跟住襯花方面呢，我哋有呢個好靚嘅雙色嘅小菊啦。呢個呢就係紫色同埋白色嘅。咁佢嘅特點呢就係佢會越開越大。咁同埋有呢個蝴蝶嘅小丁啦。蝴蝶嘅小丁呢就好似個蝴蝶咁，同埋呢都幾襟嘅，差唔多呢擺到2個禮拜，橙橙地色。咁跟住同佢有個對比嘅呢，就係呢個呢叫做紅酒嘅顏色嘅蒙娜麗莎啦。咁你睇見呢外邊呢係紫紅色嘅。咁裡面呢就係有啲深藍色喺度，咁我就好中意呢個啦。最後尾亦都係最特別呢，呢啲就係嚟自日本嘅豌豆花啦。咁呢個呢係鮮紅色嘅，咁佢唔係染色嘅喎。咁但係記得嗱，呢個花呢全部都唔好噴水嚇，呢啲花全部盡量都唔好噴水。你個花泥呢浸濕啲呢，就已經係好足夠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呢，你睇見我呢，就將啲雞冠花呢剪到都好短下嘅，咁同埋呢，我哋呢就要用刀啦，跟住先至呢可以插到落去。開始嗰陣時呢，我哋呢就由前至後咁樣樣。你睇見我呢，剪到好短，咁其實嗰個雞冠下面呢，有好多啲籽喺度啊，咁我哋就要好似我咁揾把刀呢，去將嗰啲籽呢去刮咗佢。跟住呢，先至呢插落去，記得插落去花泥嗰個框呢，係要冇呢啲籽，要乾乾淨淨咁樣樣嘅。咁呢，由前至後咁樣去插，跟住呢，就打側，亦都插一啲。咁你睇見呢，就瞬間呢，就形成咗一個球狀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打底嘅部分。跟住我哋就加入我哋呢個煙花菊啦。咁呢個煙花菊呢，其實呢，我哋亦都係前面要多啲，有啲呢要傾前啲，有啲係中間啲。咁同埋呢，有一對要喺後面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我哋要做到一個景深嘅效果，前、中同埋後嘅。跟住呢，我呢就會加入我呢啲嘅小菊啦。小菊呢，最好呢一支支剪落嚟啊，因為我哋今日盆花唔係太大呢，最好一朵一朵剪落嚟，跟住呢，就形成一束束，做一個組裙式，就 feel 喺嗰啲雞冠同雞冠之間嘅罅嗰度。你睇見我呢掹落嚟呢，其實都係用刀去切嘅。咁就填咗個邊啦，同埋呢填咗啲罅，成盆花呢去到呢個地步呢，應該呢係80% 填滿。跟住我哋開始加入啲深色嘅花啦。呢個蒙羅麗莎呢，睇見呢，佢側根呢嗰條頸呢有一個靚嘅，好似一個葉咁樣樣。如果你覺得好影響嘅話呢，可以搣咗佢啦。搣咗佢之後呢，就喺啲最 sharp 嘅顏色或者最白嘅顏色呢，就加入呢啲深色。咁啊深深淺淺呢，就令到成件事呢有對比啦。咁另一個對比呢，就係我哋呢啲蝴蝶嘅小丁啦，將佢呢擺翻喺深色嘅下面，就營造一個顏色上面嘅層次啦，同埋對比，咁就會好靚噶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主角我覺得係主角啦嚇。最撚尾呢，就係呢個豌豆花，我哋呢就會做一個呢好似手把咁樣。你睇見我開始呢，就喺外邊插得好曬噶，好似直頭呢 V 字形咁樣。跟住咧喺個頂咧，慢慢將佢咧用手，記得啦嚇，要好溫柔咁樣用手將個花咧互相咧扣住。咁點解可以扣到呢？因為咧豌豆花咧其實係蘭藤嚟㗎，咁佢啲花咧其實好似啲鈎咁樣咧，你互相糾纏咧，佢咧就會成為咗一個好似手把咁樣嘅嘢啦。記得我哋要有留底㗎，隻手要咧穿得過去先得嘅，一定要穿過去，咁樣先至唔會係叫做橫梁壓頂啦嚇。咁我哋呢，要有一個空間，咁成盆花呢先至會係做得好靚噶。咁呢一次嘅作品呢，就係用咗桃紅色嘅雞冠做主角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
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